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嘅影片。秋風起，又係時候行山啦！今次會同大家介紹昂坪彌勒山郊遊徑行山路線。大家可以由東涌搭23號大嶼山巴士嚟到嘅，去到昂坪市站落車，再穿過昂坪市集，你亦都可以喺呢度行下先，然後再向住大佛嗰邊方向行。呢度都有啲食店嘅。今日天氣非常好，行山就真係一流。有興趣就可以行上去參觀大佛。經簡林先去咗。繼續都向心經簡林方向。仲見到好可愛嘅牛牛。係啊，呢度有寫。繼續左邊行呢，就係彌勒山郊遊徑啦。好貼心，喺呢度仲有個洗手間。沿路都好多指示牌，繼續跟住個路牌行就包冇甩拖。大家都要注意返，沿路都有唔少樓梯，都要上上落落㗎。若果平時都有行開山嘅話，就應該都可以應付到。呢度去到昂坪市集喎。中間都有啲平路，其實都幾好行。然後餘下嘅旅程就係向住昂坪市集方向行就啱啦。行山就係想呼吸下新鮮空氣同埋欣賞下美景。好大級喎！我哋等一等。間唔時都有啲長樓梯嘅。
行到呢度就有個展望台添，可以望到機場啦。見到360纜車就係代表你差唔多行到昂坪市集㗎啦。小編今次大概用咗2個鐘就行完呢條路程啦。呢條路程唔算話好長，但係亦都唔會好悶，亦都有靚景，所以其實小編都幾推介㗎。多謝觀看，鍾意我哋嘅影片請你訂閱、讚好同埋留言啦。下條片再見啦！